坦洲啲樓盤真係離晒大譜嘅，真係倒反天光，咁先呃啲業主，真係有冇搞錯啊？5億買樓嗰到而家唔見咗10幾萬，真係慘啊！大家好，我係即係兵哥，到底咩回事咁勁爆呢？兵哥呢而家位於朗詩新城嘅售樓部前面，咁咧呢個樓盤以前係冇有呢個港澳直通車嘅。咁咧，從我哋個5月1號開始已經正式開通朗詩新城到香港前灣太子嘅直通車，加埋而家離晒大譜嘅咧，就係而家降價1000蚊一方，仲送埋精裝修。你冇聽錯，送埋精裝修，相當於降咗差唔多2000蚊一個方。咁5億期間先開賣嘅，咁賣到咧大概係10到8個業主，咁佢咪蝕咗一套房蝕咗10幾萬咯，先買咗幾日，咁有冇得補償咧？咁就睇後續啦。咁而家呢個盤而家咁嘅價錢喺坦洲嚟講，5009蚊起帶埋精裝修，47萬最平嗰套就可以買到80平方嘅3房。如果靚樓層，比如話6、7樓先幾錢啊？先50零萬。咁而家去到個109方嗰啲6樓啊，單價先係6500左右，送埋精裝修。坦洲歷史最低價，我哋而家睇下前方係我哋嘅一期，咁如果你要買有冇貨呢？有嘅，我哋現樓咁仲有少量嘅公底貨，公底貨幾錢啊？7000幾蚊無批。咁我哋呢邊幾錢啊？6000幾蚊帶埋精裝修。二期而家仲誇張嘅就係之前係27年6月份交樓，而家提早1年26年交樓。而家睇過呢就係我哋而家新開賣嘅，而家帶埋精裝修平咗1500蚊到2000蚊一方。嗰啲業主啊真係買早咗1個星期啫嘛，咁如果呢個價錢會唔會再降呢？兵哥覺得呢個價錢真係坦洲個底啦。點解咁講呢？成個坦洲嘅二手房15年嘅房都做唔到呢個價錢，真係嘅。加埋呢個79平方嘅做3房2廳2衛，而且呢係百強企業朗詩啊。而家所有嘅房呢，大家擔心，其實買樓擔心乜嘢呢？擔心交唔到樓。咁而家點算呢 ？OK。而家所有嘅錢入監管賬戶，咁咩叫監管賬戶呢？其實好多人唔明白嘅。咁自從恒大事件之後呢，其實好多樓呢有監管賬戶，即係講政府同埋銀行同埋住建局一齊監管呢個賬戶。咁呢啲錢呢係打喺發展商個公賬嘅。咁呢個賬戶呢係由住建局同埋銀行共同監管嘅。咁呢你交樓咗或者裝好一部分呢，佢先慢慢俾錢，等咗完全收咗樓，佢先可以攞晒啲錢，所以講對依家客戶嚟講係比較靠譜嘅，所以大家唔使驚話，哇，仲要1年交樓，到底有冇問題？咁呢個項目呢，之前呢係2年交樓嘅，當時呢買6000幾蚊都係賣爆咗，而且係無批。咁而家6000幾蚊帶就係精裝修。之前呢我兵哥都影過呢個項目，咁呢而家我哋一定要更新，點解呢？因為而家呢我哋大門口就做好咗啦，我哋可以睇下，哇，呢個2期嘅大門口真係靚，成個小區呢大概有8000幾戶嘅。跟住兵哥一齊睇下，嗱，我哋而家嚟到我哋呢個大嘅入戶花園，嗱，入嚟呢個我哋可以望到一齊，全部係人臉識別嘅。嗱，而家全部已經封咗頂噶啦，睇下我哋後期嘅綠化，真係好高大上嘅。呢個項目呢，目前係成個坦洲性價比最高嘅樓盤，而且交標呢都係非常之靚嘅，比我哋一期呢又要升級咗唔少嘅。而家嚟到79平方到80平方嘅3房2廳2衛，而且係朝南望小區嘅。咁呢而家係我哋個交樓標準啦。呢個鞋櫃咁大2米幾，嗱呢個客廳，哇，79平方嘅房2米9開間，唔算過分，算 OK 嘅。嗱，我哋後期呢啲全部係房嚟嘅，呢度係直接望園林朝南向，而且係東南向買房最靚嘅朝向。咁之前呢係50萬左右無批。而家呢47萬起大精裝，52萬可以買到最靚嘅中間樓層15樓。嗱，我哋睇下呢個廚房，哇！呢啲全部係我哋個交標嚟嘅，冚唪唥都有嘅。呢個熱水器，兵哥都係送埋俾你嘅，都可以擺個雙開門嘅冰箱位。我哋所睇到嘅呢，即係所得，冚唪唥送空調呢啲全部都有嘅吓。OK， 跟住兵哥睇下我哋嘅洗手間，第一個洗手間呢，空間還是 OK 嘅。OK， 首先睇我最細嘅房間先。呢個房間嗱，擺咗1米5床冇問題嘅，79方嘅房。嗱，咁我哋睇第二個房間，呢個房間非常之 OK， 2米6嘅前景標倉，擺咗1米8嘅大床，仲有得走，再做埋衣櫃。睇我哋嘅主人房，
只係房帶埋套間嘅，呢個洗手間會唔會好細呢？唔細喎，79平方個房，洗手間2個，嗱，只人房 OK 喎，哇！中間樓層50個，帶埋精裝修。嗱，跟住兵哥呢，就睇下我哋119嘅，119之前要90萬買毛坯，而家幾錢啊？78萬可以買到精裝修4房，而且係單邊位嘅。嗱，119平方。嗱，我哋一陣間呢，我哋會睇其他戶型同埋109嗰啲。嗱，入嚟之後可以睇到嘅就係3米嘅鞋櫃位 ，OK， 贈送嘅，兵哥送 ，OK。第一個房間，哇 ，OK 嘛，1.8米嘅大床冇問題。唯一嘅缺點，呢個房間冇飄窗，客廳大橫廳，哇，真係正啊！呢個陽台真係夠大，7米大陽台，哇，講錯咗係8米。哇！你睇晾衫褲喺呢度，客廳又睇唔到，洗衣機全部落喺呢邊，8米大陽台，朝小區東南向。嗱，我哋睇下呢個廚房，呢度廚房非常之大，擺張大圓台冇問題嘅吓。呢度廚房3件套，冚唪唥都送嘅，仲有大窗戶，仲呢度擺個超級大嘅冰箱位冇問題。78萬低樓層，80多萬中間樓層。我睇我哋洗手間，呢個洗手間啊。乾濕分離嘅，側邊刷牙洗面唔影響 ，OK。睇我哋嘅第2個房間，第2個房間呢，如果唔中意，打開呢埲牆做南北東嘅客廳，呢個房間1.8米嘅大床仲有得走，哇，正。睇我哋第3個房間，呢個房間哇都好大，長輩房，嗱 ，O 唔 OK？OK， 80萬單價6500中間樓層，最靚嘅樓層7000蚊帶埋裝修。哇！主人房1.8米超級大床，做3隻衣櫃，睇我哋嘅洗手間夠唔夠正？哇 ！OK， 我哋下一棟另外啲戶型，啱先睇咗79嘅呢，有啲客戶嫌細嘅，咁呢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安排89平方3房2廳2衛嘅，呢隻幾錢啊？低樓層58萬左右，中間樓層7000蚊，63萬帶埋精裝修，鞋櫃位2米，兵哥送嘅嗱。咁有乜區別呢？啱先嘅客廳係2.9米，呢個客廳幾大呢？3.2米，多咗30厘米。咁呢交樓呢，呢度都係有個推拉門嘅，咁都係朝南望小區嘅。嗱，呢個客廳呢，大概有7米左右，橫掂 OK 嘅。咁睇下我哋個廚房呢個位置，嗱，廚房呢，呢度呢睇起身，因為我哋而家豪裝嘅，咁呢，呢個位置呢，冰箱位係冇嘅，所以講呢個係唯一嘅缺點。但係呢，我哋側邊呢，有一個生活陽台都可以打埋嘅，我哋係屬於雙陽台嘅。廚房3件套全部係精裝修交到俾你嘅。咁呢，我哋個冰箱位呢，其實呢，有個位置係非常之靚嘅，就係我哋攝影師呢個位置。嗱，呢度可以做個冰箱位，再做個酒櫃，啊，空間係非常之足㗎吓。跟住兵哥睇下我哋嘅休息區，同啱先嘅79戶型其實係一樣嘅。嗱，洗手間比啱先大翻少少 ，OK。咁我哋嘅兒童房呢，都係 OK 嘅。嗱，擺咗1.5米個床，嗱，呢個房唔係好大，但係夠使嘅。咁咧睇下我哋嘅客房。呢個客房呢，嗱，可以望得到嘅就係我哋而家做咗榻榻米1.8米嘅榻榻米，再做個書台，啊，呢度有個衣櫃，呢度再有個櫃，夠大嘅吓。睇我哋嘅主人房，63萬買最靚嘅樓層，58萬低樓層，可以揀到呢一套3房2廳2衛，啊，比啱先大10個方，其實啱先都係2衛，只係呢啲房間相對大翻少少嘅。嗱，做埋衣櫃都冇問題。咁呢，睇翻我哋109嘅。109幾錢啊？72萬左右。咁最靚嘅樓層幾錢啊？75萬左右，都係帶埋精裝修嘅。109 3+1房都可以做埋4房嘅。嗱，成個坦洲最平4房，15年以上嘅老樓都唔一定做得到。嗱，109平方4房2廳2衛。入戶門口呢，呢個係計位細翻少少，1.5米夠使。我哋左手邊首先睇我哋第一個房間先。擺咗1.5米個床冇問題嘅吓，如果細路仔住呢間房，老人家住呢間房就會唔會嘈得到。嗱，成個客廳橫廳設計，大陽台，我哋嘅陽台有幾多米啊？大概8米左右，嗱，非常之大氣。先睇我哋陽台，再睇我哋廚房。呢個陽台呢度呢有個推拉門嘅，後期呢大家可以咁樣做翻嗰個洗衣機位。嗱，呢度櫃仔，呢度晾衫褲，朝南向，光度冇問題嘅。嗱，我哋嘅廚房呢而家係打開嘅。交樓呢係一埲牆嘅，啊，帶埋精裝修嘅，廚房3件套冚唪唥都有嘅。OK， 咁睇我哋嘅另外一邊洗手間呢個位置，
都係乾濕分離嘅。嗱，洗手台1米，呢裏邊空間非常之夠大嘅，嗱，都係精裝修嘅。再睇翻我哋呢個房間，如果打通咗之後呢，就係南北通，但係呢，呢個可以做個客房嘅，擺1.8米嘅床，絕對冇問題。嗱，呢個位置呢，留到衣櫃位 ，OK， 或者從呢度呢個開個門，衣櫃做呢邊嘅位置都冇問題。OK， 跟住邊個睇第3個房間？呢個房間夠大，嗱，擺1.8米嘅大床，飄台位送咗2.5個方，衣櫃位1.8米嘅床 ，OK， 睇我哋嘅主人房，75萬最靚樓層，72萬低樓層就可以買到4房，哇，真係正！主人房，我哋再睇下呢邊衣櫃，講咗有啲人唔中意話對住個床，因為有時候大家話影響風水，哇，成個坦洲降價最快嘅樓盤，用咗足足半個月，降咗1500蚊一方，無批變精裝。咁之前買啲業主呢，到底有冇辦法會退呢？咁就不可知啦。但係呢，如果你睇啱呢個盤，而家又有香港直達通車啦，又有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嘅車啦，又到拱北口岸嘅車啦，陸續慢慢開放，1蚊雞公交到拱北口岸，板湖嗰啲樓盤都要咁個價。而家坦洲先呢個價錢喎。如果大家中意，記得揾翻兵哥啦。呢期呢係咁先啦，拜拜。